好啦，急不及待教你點 decorate 啦，因為呢個先至係分 part。咁我希望呢啲快啲講。嗱，我教你做睇呢個先，希望呢個快啲講啦。嗱，我教你做呢個，呢一個咧係我一早整咗啦，你見唔見到啊？其實呢個可以用白朱古力嚟做嘅，因為我琴日想試一試究竟work 唔 work， 咁所以咧我就用有白朱古力，我就用白朱古力嚟黐嘅。呢個用白朱古力黐。嗱我咧就照用翻 icing。咁上邊淋乜嘢咧就係任你嘅，咁我有啲彩珠有啲彩糖啦，咁就睇你中意乜嘢嘅。嗱，首先咧我教你幾個款啦嚇。第一個款咧就係我就咁擠，你如果擠唔到咧，你攞羹倒落去都得嘅，小心啲倒。擠一個四方形，有時如果咧你挨成呢個頭咧硬咗咧，因為佢一掂到空氣好容易乾嘅，你就即係搣咗佢嗰少少出嚟咧，佢就擠咗出嚟噶啦。OK， 就擠佢呢度。嗱，今次就唔同支朱古力啦。朱古力你咪又叫我話，你睇下我掉落去啊咁。但係咧，而家呢個我唔係，點解咧？呢個我就唔係嘅。呢個嘢咧，因為呢個咧係我要佢黐死喺呢個頂度，因為一陣間如果佢掉掉揈嘅時候咧，就會有啲困難嘅黐嘢。OK， 嗱，你要快啊，所以我唔應該講嘢，因為我要快。點解？因為佢好快乾。如果你唔夠快咧，佢乾咗咧就黐唔到嗰啲彩糖噶啦，佢唔同朱古力喎，佢快乾好多嘅喎，咁所以咧我而家就即刻揸住倒啲彩糖落去，要即刻做嘅呢個動作嚇。OK， 見到 OK 就係咁樣，你用咩彩糖都得嘅嚇，我覺得有啲用啲彩色嘅，呢個我求其攞一支係咁，你就下邊嗰啲倒翻個樽度啊，好貴㗎，唔好浪費佢嚇。OK 嗱。邊個？咁另外邊一樣啦，做同一樣動作啊！如果你見到，呢度都可以黐到，你就試下。OK， 嗰邊一樣，快擠嚇，快擠。OK， 我要就手先得，唔就手唔得。嗱，擠得靚唔靚唔緊要喎，你見唔見到啊？因為我啲糖一陣遮住嘅，有時真係要擠得靚嘅嘢咧，你就真係要慢慢擠嘅。但係如果唔使擠得靚太靚嘅嘢咧，係根本你冇咁嘅需要咧，咁你就唔需要啦，唔使嘥時間慢慢同你鬥。好似喺度繡花咁，係唔，因為冇咁嘅需要。OK， 嗱，即刻啦，又要即刻啦，我擺喺度，然後就倒啲彩糖落去喺呢個位，係啦，好靚啊！其實整咗出嚟，我覺得你一間送俾人咁，或者人哋嚟呢度掛喺個杯邊度，跟住食。不過你係要呢個嘢真係中間呢個位要做得好先得，如果唔係咧，你係掛唔到落隻杯度嘅。但係如果掛唔到唔緊要咧，你間擺喺度食嘢當 party 其實都幾得意嘅。OK， 嗱就係咁啦。咁咧跟住咧，我覺得我想黐啲糖啦。咁咧我就黐個咩色咧？黐個藍色啦，因為好似冇用過藍色，綠色都得嘅，不過用藍色啦。OK。嗱呢樣又係啦，你黐嘅時候咧快少少嚇，因為咧黐得慢咧佢又係乾嘅，咁我黐少少去。有啲人咧就中意整啲攞啲 icing 擺落去咧，然後咧扮到好似假嘅雪咁樣，你中意都得嘅，任你嘅。但係咧因為咧你整得太多icing 上去咧就靚咯，但係你食嘅時候咧就會好甜啦，咁所以咧我就唔整咁多啦。我用個鉗啊，你冇用微鉗啊？你睇得多你就知啊！我一定用鉗，我搞唔掂嘅真係，手震到死嘅。OK， 咁跟住咧道門你中意整咩得嘅？我咧就好忽視咁樣整咗好多珠喺中間，但係之後咧我係就發現咧，其實咧當你整珠喺中間喺道門側邊嘅時候，我而家 show 你睇下，一擺落個即係當你擺落個杯度嘅時候咧，係好容易甩出嚟嘅啲珠，咁所以咧其實咧就唔使搞咁多嘢嘅都。即係就咁喺個頂度 decorate 咗算。你中意咧可以咧跌咗喺邊啊？你中意咧可以咧焗嘅時候咧焗啲好細嘅長方形，我嚟做咩咧？我嚟做煙通，就咁斜斜地咁擺到就得嘅。咁我懶啦，我冇做啦。咁你哋中意你哋可以做嘅。OK， 嗱咁又係講翻之前啦，因為我之前一路都教緊你哋做呢樣嘢噶嘛，咁所以咧我就仲有好多呢啲整喺度。咁所以咧我就黐落去啊！你冇唔緊要㗎，呢啲係我擠嘅朱古力嚇。睇翻之前嗰幾堂你就知道點擠㗎啦嚇。嗱呢個嘢擺喺度，咁你睇下邊靚啦。
我覺得呢邊靚，咁我呢邊做面，咁我就覺得即係擺喺個花度咁樣靚咯。咁你就即係都要襯翻個型嘅。呢度有藍色，咁我就睇下會唔會有啲白色同藍色深嘅花咧。咁如果有咧就 perfect 啦。哎呀，真係有啊，實在太 perfect 啦！咁擺一朵喺度咁樣。咁呢個擺呢個咧，我都係用 icing 黐嘅，但係因為佢咧唔係朱古力，所以咧佢冇朱古力咁快即係如果你咁大嚿嘅時候咧，佢冇咁快瓊嘅，即係所以咧你就要我咧就發現咁樣打橫擺喺度，等佢乾，咁咧就會搣佢即係好易 handle 啦。嗱，點解我話咧今次啲 icing 唔可以整得太稀咧？就係當你咧整咗糖嘅時候，你如果咁擺嘅時候咧，佢太稀咧，佢就會流噶啦。流咗咧，咁呢一啲咧就會一路去側邊，就變咗即係冇咁靚啊個樣。咁所以咧，我提議你呢個 icing 咧就唔好整得太稀。你睇我會繼續講，即係我頭先講咗啦。咁但係咧，你係個食譜咧，你就喺個 blog 度睇。好啦，咁啊教多你做一個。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型，咁我要 show 你睇。我驚你哋唔識做呢個。OK， 嗱呢個咧就係咁嘅樣嘅。咁究竟點做咧？好似 Hello Kitty 咁啊！嗱，我教你點樣做呢個心啊！呢個心我覺得真係有啲難難地，即係可能要教你哋點做。OK， 嗱，首先你揾一間屋出嚟啦。咁好呢間小心啲啊，唔係變比煞斜塔啊個 logo。OK， 然後攞 icing。其實你真係如果搞唔掂咧，你可以用朱古力黐嘅。不過朱古力就冇咁白色咯。嗱，擠個心。切厚厚地啊！切嘢就唔講嘅嘢。OK， 填咗落去，快手啲，唔好慢，因為佢停咗咧。OK， 嗱，呢個就係心。哎呀，我攞個兜出嚟先。然後咧，我今次係黑色啦，因為咧黑色我諗你會睇得清楚啲。快啲倒落去！快啲倒落去，慢啲都唔得，係啊，就係咁樣倒落去啊！快啲，唔係黐唔到。OK， 見到啊？哇！跟住如果有牙籤用牙籤，冇就用個鉗。有啲側邊嗰啲咧太多嗰啲咧，你攞少少撥翻佢去，撥翻佢落去，唔要呢啲，因為而家要圍珠啊嘛。所以咧，我就驚，如果我唔 show 你咧，你唔知道呢個心形咧，其實咧我係審咗先至圍嘅，唔係圍咗先審嘅嚇。OK， 嗱，跟住我整埋另外一邊係做同一樣動作嚇。icing 心形，你中意星形都得嘅。OK， 擠嘅時候我唔講得嘢。OK， 跟住填咗佢，快填。哇，好啦，冇啦，我呢度已經 OK， 快啲，係啦，跟住咧就趁佢得嘅時候咧，未乾嘅時候就倒落去，係啦，黑色你哋睇得清楚，如果我用第啲色你可能睇得唔清楚。OK， 嗱，我呢個倒得唔快啦，所以佢有啲已經傾咗，其實應該咧，嗰啲都黐唔到啦已經，所以咧要快，所以呢個就係因為呢個有呢個問題咯，就係咧你個 icing 如果太結嘅話咧，佢就快乾咯，快乾你真係要好快手做，如果唔係咧佢就會停咗喺度就即係黐唔到嘢。嗱，然後呢個時候咧你先至黐呢啲白色嘅圍住整一個心形，然後即係好似 highlight 佢頭先你即係嗰個位咁，因為其實你係唔係好見到噶嘛，咁所以咧而家咧你就用個少嗱，唔好擠太多喎，因為你擠太多咧，你嗰粒珠咧，你係遮唔到噶。嗱，其實我擠得太多，不過因為我呢個已經冇，所以我唔走手揸，因為我呢個 icing 已經冇啦。OK， 嗱，快啦嚇，因為慢咧佢黐唔到噶。OK， 見唔見到啊？就咁排落去嘅啫。你整個 icing 咧就好容易嘅。如果你真係因為我一路都係教用朱古力嘅，我第一次教你用 icing， 我未教你哋整曲奇 icing 曲奇咁。但係咧如果你真係覺得我真係搞唔掂 icing 嘅時候咧，咁你哋咧就可以原來你睇唔到 ，sorry，
你又可以用朱古力咯，用朱古力咁點下佢嚟黐咯。因為我呢個 icing 都已經開始結啦，所以咧就難黐啲。OK， 我黐多2粒，其實如此類推嘅啫。黐多粒俾你睇。係啦，就係咁黐。嗱，我 finish 咗佢就俾你睇下。嗱，好啦，我整埋頂嗰度就 finish 呢個啦。嗱，你咧呢個心咧就你頭先見到啦。其實我擠咗個心形，然後咧先至排嘅。你排嗰嗰啲糖仔嘅時候咧，就盡量逼翻佢個心形出嚟，咁就OK 噶啦。即係咁你就會即係好靚，好似你即係整到點樣整個心咧？其實咧就唔係排咗先擠，係即係擠咗審晒，然後先用嗰啲珠珠嚟逼翻個心形。咁當然你頭先擠嘅時候，即係 try 到擠心形啦，你唔好擠圓形嚟攞個珠嚟逼翻個心出嚟，即係咁戇居係咪？我哋唔做啲戇居嘅嘢噶嘛。OK， 嗱呢個咧就係咁啦。咁你跟住中間咧加埋一個唔知加個心心或者加個星星，咁咧我哋就 finish 咗。我哋今日我教你做呢個我打側先下呢一個 mini 嘅 gingerbread house。OK， 咁你哋可以喺度加珠珠嘅。例如我喺度擠啲花，見唔見到咧？係啦，喺呢個位擠啲花。嗱 icing 就係咁嘅。嗱，擠完先啦，講嘢擠唔到嘢，因為嗱 icing 就係咁樣嘅。你咧溝完咗，譬如你頭先溝咗呢個 icing 啦，你就可以加顏色入去嘅，就用翻你普通啲 gel colour 得噶啦。gel paste colour 就唔好用 water base 嗰啲。點解咧？其實佢唔係唔得，而係因為佢太 water 嘅時候咧，你會令到佢咧稀咗啊！呢個成個 icing 稀咗，一稀咗你就好麻煩噶啦。咁所以咧呢個我整完啦，未乾透嘅，所以我唔敢拎起。OK， 嗱就係咁樣啦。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日教嗰個係啦。mini gingerbread house 就擺喺個茶杯側邊，或者咧你係一個擺喺度做 party 食物嘅嚇。係啦，講翻埋頭先我講咩先？我話就係如果你用太流質嘅啲咧，你整到呢個 icing 咧稀咗咧，咁咧就做呢個嘢就好 messy 噶啦。咁希望下次就有機會教你啲奇得意嘢嚇。咁下次就見你，拜拜。